前日。咁咧，我同阿 Winnie 咧，我係阿玲啦。咁我同阿 Winnie 咧就屎忽痕，咁咧就想錄低我哋每一次傾嘅話題啦。作為一個記錄啦，無論有冇人聽都好啦，冇人聽就我哋自己第二時聽翻啦。係啦。咁我係一個好中意做運動嘅人。暫時提供咁多資訊先，之後我哋嘅對話入邊咧，你即係啲觀眾可能就會知道我哋做咩㗎啦。好。咁我叫 Winnie，咁我而家咁咧開呢個 channel 嘅目的係即係想大家去探討一啲無論係一啲搞笑啦。唔搞笑無聊啦，或者可能有時將來會傾到一啲深入啲嘅人生意義話題都會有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幾好嘅記錄嚟嘅。咁第二日咧，我哋咧講過嘅嘢咧就有憑有據，就冇得賴啦。係咪？你想鬧有啲咩？跟住咧俾你揾你算賬嘅。可以算賬作為一個理性嘅溝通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咧我自己咧就中意投資，中意閱讀，中意運動。講到同我好唔同咁啊！即係講到唔係啊，我哋咁啊。其實我都有其他嘢，不過我又唔可以講到自己中意。好似你咁講話中意理財，咁我又唔叻喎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唔中意理財喎。我哋都係學習嘅路上。雖然話中意理財，但唔代表理得好噶嘛。係咪先？中意啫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所以都我即係各方面，無論運動或者理財或者各方面，我哋都係一個ongoing嘅狀態。咁點解我有諗過點解我哋會可以建立到一段關係啦。咁其實好多時我覺得係由一個共同嘅興趣開始嘅。咁我哋係做瑜伽式嘅。係啦。咁其實我相信每一段嘅關係都係一個緣分嚟嘅。咁我都我會點講？每段關係我都好用心去經營嘅。咁當然啦，咁中間可能認識嘅朋友有上落車嘅時候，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個過程活在當下啦。尤其是啱啱好似發生大埔呢件事咁樣，咁我覺得最緊要係活好每個當下。日後就係成就日後嘅嘢啦。係啦。可唔可以 stop 㗎？可以㗎。係啦。咁點解我會問即係可唔可以停一陣咧？係因為咧啱啱你講到大埔呢個火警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嚴重啊。咁所以我就問可唔可以停一停咁樣？咁好啦，而家繼續。咁好，我覺得就算冇呢一場大火啦，確實係個人越大咧，我認為啊，我個人覺得真係唔需要太多朋友。對於我個人嚟講咧，太多嘅來自朋友嘅關心啦，或者太多朋友要 handle 咧，我會覺得好攰，好消耗我嘅能量。所以我好清楚人生入邊朋友呢一個 list 咧係需要有陣時篩選啦，有陣時要清理一下嘅。咁喺我嘅角度咧，就覺得朋友嘅關係咧，唔多唔少，即係點講咧？係咪一定咧？又唔一定嘅，即係好似我同你咁樣。學你話齋都係有利益嘅關係，但係嗰個利益係
我同你可以即係互相攞大家嘅知識啦，或者係一齊進步嘅動力啦。不過我覺得一般朋友嘅關係咧係建立喺金錢或者係嗰啲叫咩啊？交換情報嗰啲咧。交換情報啊！即係食花生嗰啲咧。哦，食花生。係啊！是非友。係啊，是非友，花生友咯。哦。咁咯。咁花生友又唔係話唔好嘅，咁你都要你去間公司做，你唔食少少花生嘅，你真係好似對於公司嘢真係一啲都唔知喎，咁又唔得喎。唔係公司嘅嘢係需要知，但係花生友嘅意思係係例如今日A 同事就坐喺我隔離，咁佢就同我講咁B 同事咧不嬲都係好八卦嗰啲嘅，咁佢冇咩事嘅時候咧，佢都好中意咧斟啲唔同嘅花茶俾啲同事飲嘅，咁但係我哋嘅眼中佢嘅目的咧就係佢想坐近啲嗰一班人，聽多啲是非嘅嘢，即係唔係好關公司嘅業務狀況啊，或者工作狀況嘅，純粹係八卦。咁咧，咁啊同事 B 咧就今朝早去揾下同事 A，就問佢：咦例如啦有個 Jennifer 啦，咦有冇問候下 Jennifer 啊？Jennifer 好似都係住大埔個喎，咁樣。咁跟住我同事就答佢：我連佢住邊我都唔係好知喎。如果人哋真係住大埔嘅話，我諗佢都唔會想人哋咁樣問候佢啦。喺呢一段咁艱難嘅時間咁樣。咁嗰位同事係咯，係公認係八卦嘅人嚟嘅。咁我呢樣嘢都好認同。琴日我見過一個朋友，前日同佢食完飯嚟，咁佢媽媽就好突然走咗，好似響幾個月之間就走咗，因為 cancer 走咗。當時佢冇通知我哋，我老公就問：咦，點解發生咁大件事唔通知我哋啊？即係同我講私底下，我就講咗一句：人哋結婚就響鑼響鼓通知你啫，人哋發生呢啲事，人哋都想 settle down 自己情緒，即係唔係每一件事我哋去關心人哋就係一樣覺得自己好 caring 人哋啦，唔係咯。對於其他人嚟講係一個負擔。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唔需要為講嘢而講嘢咯。有時唔適當嘅時候，你唔知講啲咩，寧願收聲，可能係最好嘅選擇。冇錯，認同。係啦，咁所以哇！我唔記得咗喎，講一次。喂，頭先我哋講嗰啲嘢原來冇錄音，我哋而家繼續。Oh shit！好。係咪講到話咩？你朋友同你講話？不如我哋講翻啲友誼點樣揀朋友啦？由呢度開始啦。我覺得朋友就要我而家篩選即係而家揀朋友咧，我會中意一啲正能量啦。正能量嘅朋友，有意義嘅。上進嘅，同埋係啦咁樣。我覺得我唔會去理佢做咩行業，我覺得都唔緊要嘅。即係話好似我同你咁樣，你有你嗰方面嘅個人 develop 係啦，但係大家個要三觀要夾嘅，個大前提為係啦。即係咧，阿 Winnie 而家就得閒就會學下理財啊，或者係其他方面嘅嘢啦。我同佢就好唔同嘅，我就係喺運動上面啦，追求一啲進步啦，咁樣。咁頭先講到你覺得要花費
喺一啲值得花費嘅朋友身上，係咪？係。咁就講咗話咩叫做花費咧？咁阿 Winnie 就話係時間啦，即係陪伴啦。咁我就話其實對於我個人嚟講，時間係好緊要啦，因為我其實有好多個角色啦。我又有媽媽嘅角色啦，又有老婆嘅角色啦。咁好多啦，打工啦，咁所以時間對於我嚟講真係好緊要啦。咁我一有時間我都會係問阿 Winnie 喂，得唔得閒食個 lunch 啊？或者係喂，得唔得閒邊日去一齊chill 啊 hea 啊咁樣。咁呢個都係花費嘅其中一環嚟嘅。好。係。咁我就問阿 Winnie 可唔可以冇朋友？即係朋友呢樣嘢喺佢生命當中可唔可以冇嘅？咁佢就話：咁如果佢有翻咁上下錢嘅話咧，咁佢就一定有朋友。嗱，唔可以直接跳呢個，我驚咧觀眾朋友誤會咗。我意思話，當你有足夠強大嘅時候，其實唔怕冇朋友，自然唔會有身邊嘅人會想黐住你啊。即係就算唔好講去到咁勁抽啦，就算去到我哋而家呢個階段，即係有啲朋友都會想認識你咯，或者同你好咯。只不過你想唔想同佢 further develop 個關係？咁並唔係話一定要變成一個好勁嘅人，你先可以吸引到朋友。只不過意思話，當你係一個咩人，你自然你會吸引翻啲乜嘢嘅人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你去到好勁嘅時候，你真係唔知嗰啲係神定係鬼㗎啦。反正嗰刻都唔緊要，你都係一個咁強嘅人，所以我覺得係要自己變強先。咁然後你吸引翻嚟嘅嘢，你咪揀翻一啲合乎你嘅三觀嘅一啲嘅人咯。因為我有一班朋友係學理財嘅，真係我哋真係會出嚟去探討啊！我哋會睇翻，以前唔中意讀書，而家真係無啦啦屋企買書越嚟越多。當然係睇翻自己，即係自己有興趣嗰塊。而家已經冇興趣去嗰啲咩酒吧啊、咩飲酒啊，即係真係唔太興趣啦。但真係我覺得人生學理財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啊！我想50歲之前退休啊！咁所以咧就變咗，篩選朋友方面我都希望可以認識更加多叻投資嘅人，而可以帶到我向前嘅。咁係啦，咁就好。咁頭先唔知有冇錄到嗰啲？我就話，我身邊有啲朋友咧，即係我就唔希望係自己係啦，自己每一年都講擺喺嘴邊話要轉工啊，唔想做咁多嘢啊，唔加我人工唔做啊，咁呢啲人，但係幾年之後佢都仲係同一間公司。咁我同你一樣咯，都係想識一啲即係互相進步嘅人咯。係，就係咁。咁下一次再講下個 topic 咯。好，今日完。